大家好啊，我係 Kyle 啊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參觀下我住嘅地方。咁我咧就係住喺 PolyU 嘅宿舍勵志同啦。咁其實帶大家參觀我間房之先咧，其實我想講少少心理準備嘅。咁因為兩個麻甩仔住嘅房咧，咁就比較亂。咁希望大家有心理準備啊嚇。咁交過嚟啊！咁同埋想介紹下我 roommate 啦。咁我 roommate 都係運動員嚟嘅。咁其實佢係游水運動員嚟嘅。咁其實佢喺游水運動方面咧嘅榮譽咧都好多嘅，咁其實大家都可以睇到啊，佢自己已經自稱甚至為人稱美大飛魚 JC 哥咁樣睇啦。好，咁大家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大家入去睇睇。好啦，咁係啦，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啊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我間房啦。咁係咯，希望唔好嚇親大家啦。其實大家都睇下佢游水，我 roommate 啊，其實佢自己游水咧都真係好犀利嘅，好多獎啊，甚至乎代表個同一樣啦，代表個香港去參加比賽咁咯。喂 ，Hello，Daisy。Hello。